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實務生活庫，我係 Ellen。收到個查詢呢，佢話有朋友介紹佢揾我請工人姐姐，但係好可惜，我已經冇再喺僱傭公司做嘢啦。佢話朋友介紹我係因為我幫手揾嘅姐姐口碑都幾好，同埋關係都比較長久，問我可唔可以分享一下點樣揀姐姐嘅。咁當然可以分享啦。請工人姐姐之前呢，首先僱主都要認清一樣嘢，工人係一個人，唔同喺街市賣生果。今日呢個靚，呢個當造，唔係咁樣嘅。每一個姐姐入嚟登記嘅時候呢，首先我就會了解佢家庭背景，屋企裏邊嘅角色係點樣，會傾一啲佢童年嘅生活，因為經歷係造就一個人嘅性格，同埋佢以往嘅工作點解要轉工，點樣去選擇佢下一步，睇得出佢點樣去思考。配對就係雙方面嘅配合。interview 裏邊見到佢嘅長處係咪我要嘅嘢，呢啲係包裝。最緊要短處係咪我包容得到。入屋嘅時候賴問題通常都係由無數嘅小問題組成，當有小問題嘅時候，一開始拆解咗佢，咁就已經減少咗大問題嘅發生。請工人最緊要呢三部曲，第一就係了解姐姐嘅經歷同埋佢嘅選擇，知道佢嘅性格。第二，佢嘅長處係咪你要嘅嘢，佢嘅短處係咪你包容得到嘅嘢。第三，大家開工嘅時候一有小問題就要解決咗佢，你嘅工人姐姐就會同你長長久久噶啦。如果有啲咩問題，都歡迎繼續 PM 俾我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朋友仔啊！多謝晒，下集見。